熱血啊！4點半。好熱血喎！為咩啊？冇禮貌嘅你講嘢。喂，依家3月尾都好似冬天咁凍啊！咁早嚟又冬嚟啦。今日加碼杯喎，帶咗支咩乾啊？魚乾。早餐時間，第2個薯餅，你有咩希望啊？希望乜嘢啊？我希望世界和平啊！仲有咧？所有小朋友都可以，世界好慘嗰啲小朋友咧，都可以得到溫飽咯。幾偉大喎！唔係偉大，呢個係佢哋嘅基本權利嚟㗎嘛。係啊，做人嘅權利啊嘛。哇，幾靚個天！是日有你份，兩蝦兩粉，呢嘢新出嘅 Hero， 幾得。哇！日出咯，歸緊咯仲。有冇信心啊？有信心嘅，有實力嘅。希望釣到條鴨啊！呢朵黃金第一千游嘅，我唔使龜㗎喇。唉，放生行動2.0，黃金手板殼。又係嗰啲嚟咋？完咗啦！誒，望下呢邊。呢條仲係黃㗎，真係黃㗎。哇！屌啊！呢個叫咩啊？本案 Golden Kindergarten。第3口啊！今日第3口，第3個魚鱷。第4條千游啊！打龜啊！今日有。睇呢個師兄，一片死海，撚毛都冇條。哇！大 size 喎，唔知係咪堅？快！食用級啊！
啊！喂，終於有條可以攞翻屋企俾個女食嘅喎，係嘛？好啊，呢度留起佢。喂，嗰支好撚細支嗰支水。哇！拍到啊！放生啊！放生啊！喂，過嚟啊！唉，今日放你一條生路啊！拜拜。歐仔話唔食你，好彩係肥熊師兄又唔喺度，釣完啦。歐仔師兄，今日釣放有啲魚訊咁咯，掌握唔到好似。我同你講，釣魚一運二彩數啊，三都係彩數，四都係彩數嘅。所以如果你冇甩，就打飛機好過啦。係啊，啊睇下遊艇落足成朝雨啊！3月尾11.8度，爽皮啊！